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我嘅頻道啊！今日梗係要講下 ChatGPT 4o 一推出咗呢個新功能嗰時候咧，哇！真係轟動全球啊！冇錯，佢個 Image Generator 咧，佢可以製造到好多唔同嘅照片，可以好多唔同嘅圖片出嚟嘅。無論乜嘢風格、乜嘢 feel、咩感覺都好，佢都可以做得到。哇！幾 hot 係咪先？即係如果你想要 Van Gogh feel 嘅，你想要達文西 feel 嘅，甚至乎你想宮崎駿 feel 嘅話咧，都係冇問題咗啦！哇！呢件事情梗係好轟動啦嚇，即係好熱門啊！咁當然因為而家熱門嘅話咧，就有好多爭議啦。大家咧都中意宮崎駿 feel 嘅呢個畫工啦，同埋風格嘅。咁因此咧，好多人好 enjoy 啦，好開心，好歡樂啦。咁亦都有一批人咧就好抗拒，哇！真係咧要打擊佢告呢個 ChatGPT 啦，講佢咧盜攝咗人哋嘅版權啦，盜攝咗人哋嘅知識產權啦，等等等等 and many more 嘅。咁我有咩睇法咧？嗱，首先我哋而家要清楚兩個基礎先嘅。第一啊，就係風格呢樣嘢咧係冇得 copyright 嘅，即係譬如講我今日我想畫個小叮當 feel， 我純粹畫出嚟嘅話咧，我畫啊咁係 OK 嘅。你最多俾人講，抄人嘅風格嘅咁嘅啫。風格呢樣嘢咧係冇得 copyright 嘅。咁除非我係攞靚一個圖片咁樣嘅攞出嚟去賺錢，咁就中到 copyright 啦。又或者老夫子我自己出一本老夫子嘅書，畫晒老夫子嘅角色出嚟，咁咧我就中咗 copyright 啦。呢個就係 IP 嘅問題嚟嘅。咁但係風格嘅話咧係冇呢件事㗎嚇，所以呢個搞清楚咗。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其實咧日本政府咧已經係有容許即係好多 AI 公司咧就係用佢哋嘅題材，用佢哋嘅材料嘅，包括咧就係佢哋嘅文化啦、佢哋嘅知識產權啦，同埋佢哋嘅等等嚟去俾佢哋嘅 AI training 嘅，咁就學習啦，令到咧即係所有嘅 AI 咧會更加成熟，同埋更加多information 同埋 data 嘅。某個程度上講下呢樣嘢咧係容許咗嘅，只要咧唔係陷害到人類，唔係陷害到呢一個文化，咁其實咧係 OK 咗噶啦。所以簡單嚟講嘅話，某個機關咧係批准咗嘅。所以呢兩個簡單嘅基礎我哋要明白，咁就可以慢慢去探討呢樣嘢啦。我睇法啦，我個人睇法咧係開心嘅。老實講，唔係個個人咧都識得畫嘢，亦都唔係個個人咧都識得用好多唔同嘅 software 咧嚟去製造自己嘅一啲喜好嘅。咁就難得今日咧有一個咁樣嘅機器功能啦，就可以製造到你自己中意嘅風格出嚟。咁大家好歡樂啊，好開心啊！咁 share 下喺呢個social media 喺我哋嘅呢一個群組裏邊傾偈啊，咁其實係好開心嘅事情嚟嘅。咁大家都可以回想下我自己中意嘅一個 artist， 自己中意一個藝術家，佢竟然畫咗我照片俾我睇，係咪好歡樂呢？所以呢樣嘢我覺得係值得高興嘅。關鍵係乜嘢呢？關鍵就係如果我唔係用嚟賺錢，我純粹係自己嘅社區、自己嘅社群嗰度咧一齊玩嘅話，我覺得何樂而不為咧？帶到歡樂俾人哋，你又開心我開心，大家都覺得好興奮、好過癮又可以製到好多照片出嚟咧，一齊去笑下，一齊玩下，而且係一個叫做好 person 啦、好個人嘅一種感覺嚟嘅。呢個開心咧，呢個歡樂咧，唔係好難形容到㗎嚇。其實呢啲所謂嘅 image generator 咧，係唔同風格嘅 generator 咧，已經存在咗好耐㗎啦噃。喺微圖CapCut PixArt 等等 Apps 咧，已經可以製造到出嚟咗嘅嘞喎。點解嗰時候冇人嘈咧？又或者咁講，係咪遲咗咧？你哋不過我戴頭盔先嘅，我一定要澄清，我咧係唔支持呢個係偷攝或者偷襲人哋嘅知識產權嘅，我係好抗拒呢樣嘢，亦都係好鄙視咁樣嘅人嘅。咁但係如果今日咧係純粹攞嚟玩，同朋友之間咧一齊互相一個交流嘅，或者我識畫嘢啦我自己畫咗一個宮崎駿嘅風格嘅圖片送俾我朋友，咁係咪代表叫做偷攝咧？但係如果你諗住攞嚟賺錢嘅，做一盤生意嘅話，咁樣咧就要譴責啦，因為呢樣嘢咧就真係干涉到人哋嘅呢個知識產權，或者咁講人哋嘅心血，人哋嘅呢個財產啦。我喺網上都見到而家咧啱開始咗噶啦，就有個人咧講不如我幫你 generate 呢啲照片啦3張10蚊過年啊嘛，大家開開心心啊。咁呢樣嘢咧就要譴責，呢樣嘢咧就真係好唔應該噶當然亦都好多朋友而家其實咧就用緊呢個微圖CapCut去製造啲咁嘅 AI 嘅嘢嘅喎。所以如果要去抵制嘅話，係咪應該早就要開始呢？你等到而家已經成熟咗先再嚟講嘢，太遲啦。
呢個咧亦都係令我拎到咧，我好想去分享呢個故事嘅。就係以前做音樂嗰時候咧係好辛苦㗎，我哋不斷咧就係叫大家支持正版、支持知識產權copyright 呢啲好重要嘅。不過咧大家都係買翻版 CD， 我哋叫大家，我哋要打擊翻版 CD， 唔好再支持啦。到最後大家都係擺晒馬騮賣 CD， 又或者咧就係攞我哋啲歌喺網上自己用自己 copy and paste 放上自己嘅 video 嗰度。點解嗰時候冇人會支持知識產權呢？點解嗰時候又唔見大家要一齊維護呢個財產呢？等等等等，直至到而家音樂呢個市場咧都慢慢變成 streaming 咗啦，已經翻唔到轉頭啦。每個行業係咁俾呢一個同樣嘅模式咧，係咁侵蝕咗，而家先你哋嗌救命，太遲啦！你未面對到呢個問題咧，你唔會理會嘅，因為唔關你事啊嘛。直接到你面臨危機啦，先正開始就叫救命，喺嗰時候已經冇人幫噶啦。所以知識產權呢樣嘢其實係幾重要咧。以前可能咧大家就係未成熟，唔知道咧個重要性。咁而家好難得開始大家都有醒覺啦，先至開始咧想大家互惠保護傳一啲風格一啲畫工一啲作品等等，咁係個好事嚟嘅。至少我睇到有進步啦。不過真係遲咗好多，亦都希望咧呢樣嘢唔會變成好似我哋以前做音樂咁樣啦。咁我想總結想講啲乜嘢咧？其實主要就係想講有陣時咧好多嘢都唔關我哋事嘅，只不過如果一樣嘢你覺得唔啱嘅，你覺得好似唔對路嘅，碰撞到我哋嘅人類嘅道德觀念又或者可能咧就係唔邏輯甚至乎可能咧就係傷害到某些行業或者人嘅話咧，我哋係必須要出聲護衛嘅。可能與你無關噶，可能咧都同你唔會有任何嘅交接嘅。只不過如果嗰樣嘢係錯，喺道德上、喺邏輯上、喺人性上，其實係唔啱嘅。無論你係邊個單位、邊個方位，我哋應該係出一分力去一齊護衛，去一齊幫手嘅。呢個就係我少少嘅心得大家可以攞嚟參考下啦。記住訂閱、like 同埋 share 當然一定要留言因為可以令到呢個頻道可以健康咁成長下個片再見，拜拜。